好，老友記大家好，今日係基督教祈福會長者團契活動，咁我哋有豐富嘅內容啦，有短歌啦，有信息分享，同埋有福音粵曲喎，咁大家細心欣賞啦。好，而家我哋唱短歌嘅時間，林姑娘，呢首歌叫咩名啊？呢一首歌叫《永生福氣》喎。不如咁樣啦，我同每一個老友記讀一讀個歌詞咯。嗱，佢咁講嘅喎，佢話永生福氣，永生福氣喎，在你心又在我心喎。基督恩典嘅福氣咧，天天都會跟住你喎。你話好唔好咧？所以咧，呢個福氣俾我哋更和氣、更完美。我同阿林姑娘唱一次俾你聽下先啊。好。永生福氣，永生福氣，在你心，在我心。基督恩典福氣，天天都要跟你，更和氣，更完美。老友記係咪好好聽咧？咁咧，我哋會一陣間一連唱兩次，同埋我哋有啲動作噶，咁可以跟咧，大家一齊跟住做啊！好啦，1、2、3，好。永生福氣，永生福氣，在你心，在我心。基督恩典福氣，天天都要跟你，更和氣，更完美。永生福氣，永生福氣，在你心，在我心。基督恩典福氣，天天都要跟你，更和氣，更完美。血气尽都如草，它们美容像草上的花。满有血气尽都如草，它们美容像草上的花。草必枯干，花必凋谢，唯有主道永远长存。草必唯有主道永远长存，主的道永远长存，主的道永远长存，长存。他的怒气
想你，思想你，思想你，思想你，在夜光的时候思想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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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夜光的时候思想你，我的心就像稻作了骨髓飞涌，我也要你欢乐的嘴唇赞美你，我也要你欢乐的嘴唇赞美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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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纯洁为了付出，我纯洁为了付出，我要忘了你的言语，我纯洁的为将眼睁开，将眼睁开，唯有思想你的话语，唯有思想你的话语，将眼睁开，将眼睁开，唯有思想你的话语，唯有思想你的话好，各位老記好啦，又係我哋祈福會呢個長者團契活動嘅時間啦。今日又想同大家講另外一個故事啊，唔知大家有冇經驗過分家產呢？嗱，分家產咧其實就可能喺啲大戶人家啦，或者你父母應該有咁上下嘅財產，咁先會有分身家呢個咁嘅概念啦。咁我諗好多城中嘅名人咁嗰啲好多房嗰啲咧，咁咧就可能自己嘅身家好豐厚，咁唔同嘅房嘅子女啦，或者嗰啲兒孫啦，都 hold 住呢位城中名人佢如果有一日即係當然佢走咗啦即係佢過身嘅時候我會唔會分得大份啲咧？咁樣原來其實呢個分家產嘅過程或者呢個經驗咧，喺以色列人當中咧都成日都會發生。咁咧就話說咧喺路加福音12章13到21節咧就有個記載，佢咧有耶穌係接觸人群嘅時候咧，就其中有個人咧就走嚟同耶穌講啦：老師，你可唔可以咧幫我吩咐咧我嘅兄長咧同我咧分家業？跟住耶穌就話啦：哇！你呢個人啦，我幾時咧做咗你哋嘅斷事嘅官咧，或者我哋喺聖經裏邊嗰啲叫審判官啊？我幾時做咗你哋嘅家庭嘅一個審判官咧？同你哋分家業咧？原來喺舊約聖經裏邊咧都可以有咁嘅記載講到咧，只要揾一啲即係宗教人士啦，可能係祭司成，咁咧佢哋都有個職份咧，可以幫一啲家庭咧去分家產嘅。咁但係即係呢個人啦，走到耶穌嘅面前就話即係要求耶穌為佢哋判斷，跟住咧就將啲家業咧可能係分啦嚇咁樣。好啦，咁咧耶穌就同啲其他人講啦，佢話你哋要謹慎自守，佢咧免去一切嘅貪心，因為人嘅生命咧不在乎家道豐富。
我讀一次嗰句説話啊，你們要謹慎自守，免去一切嘅貪心，因為人嘅生命不在乎家道豐富。原來呢句説話咧，你聽咗2次，我唔知大家有咩感覺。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講題咧就係不在乎家道豐富。我唔知大家喺年輕嘅時候，你追隨生活嘅需要，可能我哋都會希望喺60年代、70年代能夠糊到口一家8口，我已經有能力。你作為一個男性，你有能力去照顧你屋企所有嘅支出，或者你作為太太嘅相夫教子總之你搞掂嗰6個小朋友嘅書簿費或者佢哋嘅學習你管理好個屋企咧，我哋已經心滿意足。呢度講到有時候我哋追求嘅其實係啲乜嘢咧？家道豐富係咪我哋代表我哋嘅錢財多，我哋開心啲咧？從一個調查報告，香港人嘅快樂指數咧，其實喺全球裏邊咧係調轉數翻上嚟嘅，即係話咧，其實喺香港呢個城市裏邊生活嘅人咧，其實都唔覺得好開心嘅。咁呢個唔開心，基於好多原因啦。而家樓價高企啦，我哋嘅生活指數又高咗啦。我哋去食餐飯，可能100幾十都閒閒地。我琴日喺上水咧就食咗餐飯，咁一個湯、一個主菜、一杯嘢飲，咁就95蚊啦。咁我啲朋友話：哇，咁貴嘅！我係啊，貴過我去一個人去食1盅2件。有時我去自己去飲茶嘅時候咧，1盅2件或者1盅3件啦當。咁咧可能都係60零蚊原來我哋睇翻，原來食一個普通嘅晏，咁就100蚊啦。咁其實你知道，原來我哋個生活指數已經隨住物價高企，可能我哋已經消費高咗，但係咧人工冇加到，或者整體上個社會氣氛亦都同舊時唔同，所以我哋可能都覺得唔開心。咁但係家道豐富係咪代表我哋開心咗咧？正如嗰啲城裏嘅名人嘅子女分到爸爸可能有唔知幾多億咧即係總之就分咗一筆錢啦，係咪佢哋代表佢哋就會覺得開心咧？跟住耶穌就講咗一個比喻，佢話咧有個財主咁相信佢都係一啲即係田即係種田嗰啲啦咁即係以色列人都好多田地，可能葡萄等等啦，都會去做呢啲種植。咁咧就經文記載呢個財主咧，佢咧就田產好豐富嘅。咁咧佢就心自己同自己講啦佢話我咁多出產而家冇地方可以咧收容我呢啲嘅農作物點好咧？咁佢就問自己個問題，咁自問自答啦。經文裏邊就話不如咁咯，我就拆咗而家我嗰個廠房咁佢咧就即係起間大啲嘅，咁然後咧我就喺度咧收藏我哋呢啲嘅農作物、呢啲嘅糧食同埋我嘅財物，我就擺晒喺個倉度啦。咁咧就自己自言自説咧就話佢就同自己嘅靈魂講啦，哇咁多嘅財物嘅積存，我即係用中國人講嘅説話，我打跛隻腳都有排嘆啦。咁咧就即係夠我多年嘅費用啦。咁咧我就可以安安日日咁樣咧去吃喝快樂。經文咧就咁記載啦。前文就講有個人嚟到耶穌面前，就叫佢做審判官去同啲兄弟講，我哋分家產啦。咁耶穌就當然斷拒絕，就跟住講咗頭先講過一段説話。第一就話我哋咧唔好去貪心，唔好貪得無厭啦，係咪？即係我哋有就應當知足。呢個第一個嘅提出。第二個咧就話啦，我哋咧嘅豐盛唔係在乎我哋家道有幾多錢嘅，咁所以佢跟住就講咗個比喻，就話個財主佢好多嘅田產，咁咧佢就話啦，我咁多田產，我拆咗現有舊嗰個嘅廠房，搭個新嘅，咁我就可以連我啲財寶都擺喺度啦。跟住就同自己講，我打跛隻腳都唔使憂啦，我就夠我食一世啦咁就係咁樣啦。好啦，個故事就提到佢一個好貪心或者唔知足嘅狀況之下，就覺得我就可以吃喝快樂。
好啦，跟住經文講咩咧？嗰就神就同佢講啦，呢個無知嘅人，如果我今晚就收翻你嘅靈魂，即係如果我哋今日講就係，如果你今晚瓜老襯，你屋企你櫃桶裏邊好多個存貼簿裏邊好多個零，咁又如何咧？可能我哋都唔開心。咁你所積存嘅嘢歸邊個咧？咁耶穌就咁樣去表達啦。佢話咧，凡係為自己積財嘅人咧，喺神面前係唔富足嘅，亦都係咁樣嘅。咁所以經文提醒我哋一樣嘢，我哋第一學習唔好貪心，或者用另一個字眼就係唔好貪得無厭。即係我哋有嘅嘢，我哋要去學習感恩同埋知足。第二個問題就係如果縱使我好多嘅財寶，我哋都唔需要去驕傲，以至好似呢個財主就諗啦，我拆咗舊嘅房舍，我就蓋個新嘅，咁我就可以盡情吃喝快樂。我哋唔知道我哋生命有幾長久，因為我哋周不時都可能發生一啲我哋想像唔到嘅意外。我舉個例啦，我身邊有個敬愛嘅牧者啦，都好熟嘅，我自己母會嘅牧者。上個禮拜四就收到佢太太打電話俾我，佢就話啦，唔好意思本來應承咗你嚟幫手嘅，不過佢急性中風，係啦，咁所以咧就嚟唔到啦。跟住佢喺我哋心裏邊咧係一個好健康嘅牧者啦。咁佢又行山啦，自己喺錦田有塊田啦，咁得閒去種下啦，得閒又去外國探佢嘅家人。咁我哋喺我哋心目中佢又唔使食血壓藥，咁應該好健康嘅。咁突然間聽到佢話佢中咗風，跟住聽到佢嘅電話錄音就係講嘢都捋嚟啦，唔係好清楚啦。好啦，咁我哋就翻轉頭，如果我哋嘅生命都咁脆弱嘅時候，用一句説話去問大家就係何處是吾家？究竟我哋屋企喺邊？如果一個財主覺得佢好有把握，嗰啲田產我哋種田都唔係一定種乜收乜嘅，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如果你大家舊時喺鄉下大，我哋無論一年有2造米，或者我哋種其他農作物，係咪種咗一定有收穫嘅咧？我哋要睇天氣，我哋睇有冇颱風，我哋睇我哋好多客觀嘅環境，令到我哋嗰啲田產係豐富。呢個位我哋咧未必控制到，何況如果我哋將我哋自己擁有嘢無窮放大嘅時候，而覺得自己好驕傲嘅時候，呢個比喻就正提醒我哋，以為我哋好有揸拿，原來坦白講係一啲都冇。所以今日我哋嚟到神嘅面前，我哋求乜嘢咧？耶穌講不在乎家道豐富。可能我哋好年輕嘅時候好滿足，或者好為到我哋有嘅嘢咧，覺得好有嗰種嘅成就感。但係呢啲成就感隨住年日，隨住我哋要喺我哋本來做嘅行業或者專業裏邊落翻嚟嘅時候，我哋褪後一步去諗，其實我哋乜都冇。咁我哋應該點樣去投資咧？正如呢個財主就覺得拆咗起過個新，咁可以裝多啲嘅田產。但係如果我哋今日去到耶穌嘅面前，我哋學習一樣嘢就係不在乎家道豐富。咁咩先係豐富咧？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乜嘢先係豐富？原來喺投資喺神嘅身上，我哋先得到永恆嘅豐富。所以今日我哋可能好多心思意念都擺咗喺一啲我哋嘅慾望身上，我哋期望好多嘢，但係原來到咗一段時間，用中國人一個説話，到老一場空。咁我哋點樣去擺放？正如呢個財主去起過一家新嘅廠房，
去擺佢嘅嘢，原來都唔係永恆可以裝起我哋有嘅嘢，唯有我哋伸出雙手向耶穌去呼求，我將我今生所有一切嘢，我交翻喺主耶穌身上，我哋先能夠同呢個永恆嘅神結連，建立一個永恆嘅關係。我嘅投資唔係喺地上，我嘅投資喺屬天嘅主耶穌身上。親愛嘅老記，今日好誠心邀請大家去諗一個問題：乜嘢先係豐富？唔係食得飽、着得暖嗰啲基本需要都係豐富嘅一部分。但係如果喺我哋嘅靈性、我哋嘅心靈嘅裏邊，我哋點樣先可以真係得到一個豐富咧？既然唔係呢個俗世所謂嘅家道豐富，咁咪就係屬天嘅豐富咯。只要你願意接受主耶穌基督進入你嘅生命，你就可以同佢產生一個永恆嘅關係，以致你能夠攞到呢個永恆嘅豐富。邀請大家一齊去同我一齊祈禱。親愛主耶穌，今日我願意接受你進入我嘅生命，讓我嘅生命唔在乎家道豐富，係在乎屬天嘅豐富。我願意跟從你，成為你嘅兒女，叫我往後嘅日子，我有你已經係最豐富。求主祝福我哋，祈禱交託，奉靠主耶穌聖名祈求，阿們。又或是力在天，世事無法一一操縱。生命有奇妙教主人心中，每十下願以命送，淚灑血流。我的心不再麻木，逃進我心中冰凍。靠着我，是靠着愛，讓耶穌恩典相送。明白世間一切看俗世互訴沒法解世上蒼生苦痛。耶穌是我來圓夢，神帶我修補傷害。像頌讚述說父愛，賜下重生添加恩寵。生命似長虹，成就我主人心重。靠着愛，又靠着
千船福有上。我的心歡暢無限，情共愛經心底種。愛去讓愛低送，美麗人生不再悲痛。早就為世人定下咗一個完美嘅救恩啊！只需信主因生改換，與會祝福你，添加樂趣無離。在我心塵凡捨棄樂滿受利，上帝慈愛恩典寬恆永恆，因手來甚大恩典美。你我今天感激主恩典，基督救恩愛相連，我哋團結一心，將主愛上演，互相勉勵齊福獻，真愛萬世延。信靠你我天天手相連，宣講救恩愛心田，無懼怕艱辛，身心覺疲倦，父恩賜下權柄，使我步向前，到處宣講主恩典，歡欣讚歌唱不完，同情忍心，得主愛。
神嘅救恩，讓信耶穌嘅人都蒙恩得救。你我今天感激主恩典，基督救恩愛相連，我哋團結一心，將主愛常現，互相連埋齊奉獻，真愛萬世延。大家好，又嚟到我哋呢個遊戲嘅時間啦。今次咧，我請咗阿吳姑娘同我哋一齊玩呢個遊戲喎。我呢個遊戲咧叫做中國香港知多少。咁既然我哋身為中國人，又住喺香港呢個地方，究竟我哋對香港同中國有幾熟悉咧？阿吳姑娘啊，你知唔知你認識有幾多啊？唔知咧，不如我哋一齊睇下我哋認識幾多啊？好啊，咁我哋咧都一齊咧同老友記咧透過呢一啲問題啦，咁大家唔使擔心，我會有選擇俾你哋揀嘅。好，咁事不宜遲啦。好啦，我哋而家開始咯喎。好，第一條，香港係喺邊一年回歸中國㗎？咁咧會有3個答案俾大家揀嘅。第一係1996年，第二個咧係1997年，第三個係1979年。似乎1979就太早啦。咁樣咧都係近乎喺第一、第二兩個答案之間一個。咁答案係1997年。冇錯啦。好，咁咧回歸呢一個咧，真係盛事嚟嘅。咁我哋都好需要咧記住呢一日喎。究竟咧每一年嘅幾多月幾多號係回歸紀念日咧？我俾3個答案你揀啦。第一係7月1號，第二8月1號，第三就9月1號。咦，9月1號咪開學日？係啊，應該唔會啊，嗬。咁大家會估係邊一日咧？記得放公眾假嘅一定啊。係啦，就係7月1號。好啦，第3條咯噃。邊一年咧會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建國嘅年份啊？第一個選擇咧就係1947年，第二個係1948年，第三個咧就係1949年喎。3個年份都好近嘅喎。係好接近啊！究竟係邊一個咧，老友記？咁咧，我聽好多長輩講咧，佢話嗰年咧就叫做解放啦，係啦。咁咧，佢哋係啦，可能當中會唔會有個係你出世嘅年份咧？係噃，大家諗唔諗到咧？就係1949年。好，下一條，中國最後一個朝代係乜嘢朝啊？咁有3個答案俾大家揀嘅，係元朝、明朝或者係清朝。大家估唔估到咧？答案係清朝。係啦。好，咁咧，我哋身為中國人啦，我哋都好需要咧知道我哋國家嘅首都喺邊度喎。嗱，咁咧我而家俾3個答案你揀，睇下邊一個係我哋嘅首都啊？第一係北京，第二係東京，第三係南京。東京？東京喺日本嘅喎，鄭姑娘。係啦，咁你可以唔好考慮呢個咯喎。咁究竟係北京定南京咧？我知有條長城喺嗰度啊。係喎。咁就係北京係啦。好啦，以上嘅題目咧，我哋係問有關中國知多少喎？我哋嚟緊咧就會問下翻嚟香港啦，香港知多少喎？好啦，嚟到第7條問題咯噃。元朗咧有間百年老字號恒香餅家，我想問下大家咧，佢係喺邊一年創建㗎？
嗱，提示喎，百年老字號喎。哇，真係好耐咯喎。係啊，嗱，第一個答案咧就係1980年，第二個答案就係2000年，第三個咧就係1920年。大家估唔估到啊？答案係1920年。哇，真係唔講唔知啊！係啊，已經105年啦。好好食㗎呢啲餅。好啦，咁而家咧我又考下大家對呢間醫院熟唔熟悉喎？就叫做瑪嘉烈醫院。係啦，究竟喺邊一區嘅咧？咁我俾3個答案你揀。第一係屯門區，第二係葵青區，第三就係旺角區。唔知你哋院舍喺唔喺呢一區裏邊咧？係啦，其實係喺葵青區，係啦，因為喺麗景上面嘅。好啦，跟住呢一條咧就係我哋中國嘅國寶喎。中國熊貓究竟生長喺邊一度㗎？有3個答案俾大家揀嘅，係四川，係深圳，同埋長安。我知道應該唔會咁近嘅，唔會喺深圳咁近嘅，遠啲嘅地方。係啦，要搭飛機嘅噃，係咪啊？哦。咁大家知唔知喺邊度咧？係啦。答案會係四川嘅。係啦。好啦，嗱，而家咧最後呢一題咧，就係有3樣嘢咧，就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啦嚇，應該一般長輩都好熟悉嘅陳皮、老薑同禾稈草，咁咧係邊一個地方嘅三寶咧？係啦，嗱，咁我俾3個答案你揀下。第一係廣西，第二係廣東，第三係湖南。近唔近我哋？近我哋香港嘅。係啦，都近我哋香港嘅。係啦，我哋有好多人都係呢個省份嘅人啦嚇。廣東冇錯啦，廣東三寶。好嘢。係啦，咁咧我哋對香港同中國嘅認識又多咗喎，又對一啲嘅歷史都多啲嘅認識啊。咁咧呢度咧話呢個三寶其實咧我哋個個都係寶啊，我哋個個都係咧天父嘅寶貝啊。好，大家好叻啦！我哋玩完呢個遊戲，下次再見。好啦，團契活動咧，我哋就完結啦。咁我哋一齊唱一首多謝耶穌歌啊！咁我哋一齊拍掌，多謝耶穌啊！1、2、3，多謝多謝耶穌，多謝多謝耶穌，多謝多謝耶穌在我心，多謝多謝耶穌，多謝多謝耶穌，多謝多謝耶穌在我心。好，耶穌愛你，下次再見。